呢個呢，就係 YSL 品星塵系列，哇！如此的貌美，如此的閃爆，真係哇！我嗰陣時睇到預訂嗰陣時，我就已經係唔得啦。跟住試咗唇膏呢隻1988，有冇睇錯呢？有冇記錯呢個名？我睇清楚啲先啊，係1988呢隻色。相機好似有啲橙，但其實真係唔橙嘅。橙嘅話我就唔會中意佢。哇！現場補一補色先。哇！溫柔爆呢隻色真係，即係雖然溫柔呢兩個字唔可以用喺我身上，但係呢可以用喺佢身上咯。哇！真係連我呢啲人都可以嗨到少少邊，可以叫溫柔，你就知呢支有幾神奇啊 ！You know， 係啦，好靚。跟住呢，就係佢另外圓管呢個，哇，靚到爆炸嘅44B 色。佢其實係偏潤唇膏掛嘅，咁但係搽多幾層都有色嘅，都係好靚嘅粉紅色啦。係啦，我好似開始同呢個反鏡頭做到朋友啦。好，跟住呢，呢個呢，其實都係粉氣剪啫。粉氣剪我今日都係用粉氣剪，可以俾大家睇下。大妝一日，不過效果，除咗我有啲感冒啊，係咁狂擤鼻涕又食嘢，嗨到個鼻邊冇辦法見人之外，其實都係超級無敵鎖妝時間。keep 得好好啊！佢真係非常之見得人嘅。我隻眼仲捽過添，我同你講，你睇下我啲閃粉都甩啊，但係佢都未甩啊，係咪先？好犀利！所以大家想買限定色皮膚嘅話，依家粉氣剪可以去沖涼。跟住呢，就係呢個眼影，聽講佢個名叫澤星盤啊，係嘛？都幾華麗啊！呢個名都幾襯得起佢。佢今次個配色，係啊呢度，試色就算啦。iPhone 啲試色唔係好得，唔好得，唔好說試啦。大家一場嚟到咁開心，係咪先？但我真係唔好，我試晒上手先俾你哋睇啦，費事反住隻手咁辛苦，跟住又畫唔準，係咪先？佢今次呢個款呢，其實我覺得呢就冇辦法單畫一個妝嘅，係啦，搵到反光位先，係啦，係啦，冇辦法單畫一個妝嘅，咁但係呢，就好靚，大家見唔見到啲閃片？兩個閃片色，兩個啞光色，係咪先？係啦。兩個啞光色，兩個閃片色，其實都唔係一個啞光色咋，其餘一個係有暗閃嘅，紫色暗閃。我見佢其實有佢紫色暗閃嗰個，我覺得可以單一粒就成眼妝噶啦，已經基本上係。我知我隻 Apple Watch 好搶鏡，呢度，係啦。非常之靚嘅一盤。我唔係試色俾你哋睇，我唔會掂佢嘅。跟住一唔掂第一次呢，我就唔會畫佢啦。咁聽日開始我就會開始畫佢啦。擺個就手啲嘅位，咁我就會畫佢噶啦。就呢個位啦。之前呢個就手啲嘅位呢，就係一個 YSL 嘅100，就係超順手呢啲萬年冇出錯嘅色，係啦。咁今次就換咗佢啦。跟住呢，就係咁多啦，就同大家一個小分享啦。YSL 春季嘅限定，其餘冇買嗰隻唇膏色，就因為本身我就有啦。我又未中意佢去到為佢換咗一件衫而買多個，咁粉氣剪唔同啊嘛，粉氣剪我真係好中意佢啊嘛，所以因為佢出大理石紋又買多隻，跟住星塵粉又買多隻，咁樣咁就真係有好多隻咁樣，
我真係跟住佢出新色號，我又買多隻。咁佢出新色號，因為再啱我啲色多啲啊嘛，咁我又買多隻咁樣，咁冇辦法㗎，咁真係中意啊嘛，真係啱色啊嘛，係咪先？唔係為我嘅亂買揾藉口，即係真係咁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啱啱翻貨咋，今日翻貨。我條片係1月16號鋪嘅，大家要嘅話就快啲去買，係啦。因為呢個原因，我同 Chanel 條片調轉咗出，係啊，我因為翻貨呢個原因，同 Chanel 條片調轉咗出，係啦。咁大家真係對星塵粉呢個系列有興趣嘅話，快啲去買，唔係真係冇貨啊！佢哋缺貨就冇，就真係冇噶啦。呢個係限量版嚟噶嘛，情人節限量版搶定先差唔多噶啦，嗌男朋友搶定先差唔多噶啦，就係咁啦。希望大家都買到自己中意嘅嘢啦，拜拜。